大家早晨，今朝老基帶你去食飲茶，咁飲茶個個都介紹過噶啦。不過今朝嚟呢間啦，因為佢唔使收茶錢嘅，自助形式，咁咩都係自助，我就叫咗呢個懷舊千層糕。因為佢做得差唔多有80%似香港以前噶啦，如果你係50歲以上，你都識噶啦。咁佢做得都好似，裏面啲料又幾好，有時食到有鹹蛋黃味添。出邊都好少地方會做噶啦，就算做都做得唔好啊。咁另外就叫咗碟腸粉啦，中規中矩。但係腸粉呢，佢就唔係用碎牛嘅，佢係用牛肉片嘅。佢就話安格斯牛，但係都係有少少渣，但係都 OK。咁呢一籠呢，就有5隻嘅韭菜餃，我都唔知有啲韭菜餃有5隻咁多添。但係呢度就有5隻啦。另外我哋就叫咗糯米雞啦，糯米雞中規中矩，都係咁啦，咁嘅貨色啦，味道都 OK。同埋燒賣呢2樣就係我一定點噶啦，因為我中意食噶嘛。咁最好嘅地方呢，就係佢夠熱辣辣。你見到啦，出晒煙噶。咁打開嚟睇咧，珍珠雞咧，你唔使指意佢啲料係好多啦，但係味道係好好嘅。咁而家都冇話一隻嘅糯米雞噶啦，我都食唔到啦。燒賣夠大粒，裏面嘅肉咧，多數咧都係豬肉嚟嘅，但係俾我發現到原來裏面佢有蝦味喎，都幾好。咁樣呢，第二日我哋就去食呢間 lunch 啦。呢間 lunch 呢個菜牌就好似係咁樣啦。首先咁就嚟2個湯啦，羅宋湯係濃嘅，係好飲嘅。咁我叫呢個呢，就係薑同埋紅蘿蔔打出嚟嘅湯。其實我喺屋企都做過噶啦。咁啊，佢係忌廉底，但係呢啲湯呢，呢個就唔係咁熱啊，唔夠熱啊，就唔係咁好味。比起羅宋湯呢，就味道就爭一皮啦。我建議你都係飲羅宋湯啦，同埋佢跟嚟呢就係普通麵包，唔係蒜蓉包。咁我叫咗呢個，次次我都係叫呢個啦。同埋叫咗一個，今次試下牛脷啦，黑椒牛脷。咁樣呢個雞呢，就係有埋呢啲餸噶啦。有沙律同埋2條春卷。咁啊，首先睇下個牛脷得唔得啦，因為好多地方啲牛脷唔係好少呢，就唔好味。今次呢個牛脷呢，就厚切嘅，味道都做得非常之好，有80分。咁我呢個呢，就次次都食嘅，就蘑菇雞同蘑菇雞扒。同埋佢有隻煎蛋喎，又有啲沙律菜，仲有2條春卷，春卷都非常之脆，都好好食。咁樣啲雞裏面呢，都幾 moist，都幾濕潤，都唔係話柴咁樣嘅，都 OK， 2個都非常之好。咁食完之後呢，就有2個 cake 啦，呢個就係好多人嚟嘅原因啦。
但係今日太忙啦，我發覺佢俾呢嚿蛋糕嘅時候係調轉咗擺嘅，所以呢，調翻轉去嗰陣時呢就爛晒。咁因為佢太忙咯，冇辦法啦。咁我呢嚿呢就普通嘅 mousse cake，但係我覺得佢唔係咁夠凍，所以麻麻。奶茶上啦，但係我睇下佢啲色就好濃，我覺得佢唔夠奶。當奶茶唔夠奶嘅時候，就唔係咁香啦。好啦，今次介紹兩間先，有機會下個禮拜再去食過，拜拜。